粵語有本字，彪哥話你知。今期節目同大家介紹粵語本字估一估裏邊嘅撈教。呢個詞係咁樣寫嘅，其中個撈字用拼音輸入法輸入 x u e 可以揾到，教字用拼音輸入法輸入 l i a o 可以揾到。呢個詞喺西晉時期嘅吳都賦裏邊有出現，原句係劫搭撈教，交貿相競，意思就係講當時嘅吳都，即係而家嘅南京就好繁華，市集裏邊嗰啲競價聲、叫賣聲呢，就嘈到好似流水都被擾亂咁樣，所以撈教原意係指流水被擾亂，後來就引申為一個地方好亂，或者講人做嘢咧好冇章法。嗱，日常我哋講你間屋咁撈教噶，好心執下佢啦，就係呢個撈教啦。你哋學到未呢？關注我，送你7天粵語生存指南。